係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，今日落咗去樓下買三餸飯咯，喺樓下嗰間代文買嘅，係啦，咁咧就今日買咗三餸飯，咁樣咧同埋一支梳打水，有支梳打水飲下，咁樣咧就今日叫咗咩餸咧？今日就叫咗呢個煎倉魚啦。係啦，煎倉魚，仲有嗰個蒸雞嘅，蒸雞係嗰個叫咩？蟲草花蒸雞嘅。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回鍋肉，辣椒回鍋肉。咁啊三個餸45蚊。咁飯就一般般啦，都係即係一般嘅飯啦。咁嗰個雞咧蒸雞咧好少，得兩嚿啫，得兩嚿，都 OK 嘅，係啦，都係得兩嚿咯。咁嗰個回鍋肉青椒，咁咧就回鍋肉咧就硬啲咯。我到後尾嗰個回鍋肉我都食唔晒啊！係啊，食唔晒啲回鍋肉，係比較硬啲、硬身啲嘅。咁個椒咧我就食晒咯。咁條倉魚咧就好香嘅煎。